好啦，我哋而家搭咗海洋電車上嚟啦，因為我想玩極地時速。咁咧，我哋而家上到嚟啦，搭埋條手電梯，就見到都冰極天地啊！望下啦。OK，咁我哋呢個嘅冰極天地咧，就有我最中意玩嘅極地時速啦。仲可以睇企鵝添。你漏咗一樣嘢喎，攞咩啊？仲有好多海洋嘅生物，係喎，仲有個海豹呢啲嘢咯，係啊，都喺呢度，仲有 Souvenir Shop 添。都係。好啦，我哋一陣間應該喺呢度食嘢，嗌個車嚟開。好啦，拜拜，而家我都玩啦，拜拜。Hello，我哋翻嚟啦，我哋而家喺南極奇觀係咪？係，冇錯啊。南極奇觀，咁我哋而家入嚟睇企鵝啦。之後我哋就會開塊鏡㗎啦。游水啊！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又翻嚟啦，我哋而家嚟到纜車站，我哋而家準備搭纜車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哋準備搭纜車落去啦，落山。咁我哋而家搭幾號啦？哇，搭幾號啊？我哋依家會影個景俾你哋睇㗎。係啊，咁我哋行啦。好，唔係入4號喎，咁就呢個入咩啊？16喎，呢個係16啊。Hello，我哋翻嚟啦，我哋而家準備走啦，我哋就買咗一個 souvenir，你哋估下係乜嘢？係車仔啊！呢個咧係可以砌嘅車仔。跟住我哋下一集啦。係啊，我哋下次見。咁我哋就會砌呢盒車仔，記得訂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都唔記得留個多多啊！拜拜。